大家好，呢一個咧係 Keeping Busy 嘅健腦彩點骨牌。打開咗個盒咧，我哋會見到兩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就係呢一沓嘅骨牌，第二樣嘢咧就係一沓遊戲卡牌。遊戲卡牌入邊咧會有3種唔同類型嘅卡牌嘅，咁就對應唔同嘅玩法啦。咁接下落嚟咧，我就為大家介紹下各種唔同嘅玩法。咁咧呢個骨牌總共係有4種玩法嘅。前面嗰啲玩法咧就係單人嘅玩法，後面嘅玩法咧就係多人嘅玩法。第一個玩法咧，我哋就睇呢啲卡片。呢啲卡片上面咧會有6塊骨牌嘅形狀啦，上面咧會有一啲點點啦。我哋可以見到，例如呢一塊卡片上面咧，佢咧要我哋揾出骨牌入邊所有1點嘅骨牌，咁就擺翻落去。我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。例如我哋見到呢一度啦，上面係有1嘅，咁我哋擺落去，你應該擺喺度。見到有1嘅骨牌咧，我哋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已經成功將所有有1點嘅骨牌攞晒出嚟啦。咁除咗滿足到上面1點之外咧，我哋下面亦都要跟住呢個次序，係一個順序嘅數目咁樣數落去嘅。咁滿足到呢2種條件咧，咁就為之完成啦。第2種嘅單人玩法咧，就係一個接龍嘅遊戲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係第2種嘅卡片嚟嘅，上面咧係會有啲唔同嘅圖案嘅。咁我哋嘅玩法咧，就係將我哋嘅骨牌攞出嚟。咁就對應咁樣一路拼落去，呢度係啦。咁就如此類推，直到我哋拼完為止。嗱，我哋可以留意下先喺呢一度，我哋一塊骨牌連住一塊骨牌嘅時候咧，佢哋2個嘅尾端咧係要一樣嘅，咁先可以連到嘅。咁我哋成功拼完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將呢張牌翻去後面。我哋就可以挑戰一啲更高難度嘅玩法啦。佢高難度嘅位置就係咧，佢有啲位置係空白咗嘅。咁我哋咧玩佢嘅時候咧，就要諗下我哋應該拼啲乜嘢卡片落去。咁樣咧就為之完成咗啦。第3種嘅單人玩法咧，就係一啲看數字揾骨牌嘅遊戲。呢啲卡牌咧，亦都係有2面嘅。後面係一啲高難度啲啦嘅一啲玩法啦，前面咧就係一啲簡單少少嘅玩法。我哋見到6同埋1，就即係代表我哋要揾有6點同埋1點嘅骨牌出嚟，就即係呢一張。如此類推，咁我哋拼好咗之後咧，遊戲就為之完成咗㗎啦。第4種玩法咧，就係一種多人嘅玩法啦。咁喺呢個多人玩法入邊，我哋係唔需要遊戲卡嘅，我哋只需要呢一副骨牌嘅啫。咁玩法就係咧，每人攞相同數量嘅卡牌啦，例如每人攞4張卡牌啦。咁我當我哋有3個嘅玩家啦，每人有4張骨牌啦。咁我哋咧擁有相同數字，而嗰個數字係最大嘅玩家咧，就係出牌先嘅。咁即係呢個玩家出牌先啦。咁我哋一路順時針咁樣輪住發牌。點做咧？嗱，第2個玩家咧就係輪到佢發牌啦而家。但係咧，佢咧每一個有6點嘅牌喎，咁我哋連住呢個牌喎，咁我哋咧就冇得出牌啦。呢一輪到第3個玩家去發牌啦，佢咧係有一個6點嘅牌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6點嘅牌同埋第1個玩家嘅6點嘅牌咧連埋一齊，就係一個咁接龍嘅玩法。跟住呢個玩家咧有1，佢就可以繼續接龍。呢個玩家有呢塊牌，
佢就可以咁樣接龍。佢冇，佢冇，佢有，如此類推咁樣接龍落去。到最後呢，最先出晒所有牌嘅玩家呢，就為之勝出啦。